嚟到工作嘅最後一日啦，就要做調整啦。咁但係我做調整之前發覺咧，有啲琴錘係比較鬆，呢啲咁樣，因為嗰個中鼓嗰個 center pin 鬆，所以咧引致呢個問題。咁好嘅，換咗佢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通山打之前有個影片講過㗎啦。咁嗰陣時嘅剪片技術又差啦，甚至冇剪片軟件，所以係成段片一齊錄咗落去，都幾沉幾長，成9分鐘。咁但係其實教呢個嘢咧就好簡單嘅，即係 center pin 山打釘啊，即係呢度呢支竹釘。咁佢成日都一係就太鬆，一係就太緊㗎啦。咁睇天氣啦，好似而家乾燥佢就易鬆啲啦，又或者潮濕就會緊啲啦。咁有陣時，如果彈得多嘅，佢又會鬆得快啲嘅。咁而家你睇到其實係鬆得好誇張㗎啦。咁咧通常咧要拆呢粒釘出嚟咧，而家新嗰啲設計咧喺呢度會有粒螺絲，你鬆開佢咧就成個可以攞到出嚟。但係呢啲舊款嘅咧就冇呢個福利啦。咁唯有咧就揾呢一啲工具咧，去將佢揼翻出嚟。好啦，成支釘就攞出嚟啦。咁呢釘其實都有大細之分嘅。咁我而家呢度咧就最細有1.25啦，最粗咧去到1.4，但係我印象中1.42都有嘅，但係好少用到呢度嘅啦，因為咧要知道只有係越用越粗嘅啫，翻唔到轉頭嘅，因為你支釘粗咧就會吉到呢個窿咧，就越嚟越粗嘅啦。咁如果你要解決呢啲問題咧，你就唯有落啲特殊嘅藥水，將啲木頭膨脹翻，等個窿咧就窄翻少少，等佢會有少少改善，只係可以咁樣去做嘅啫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要睇下，唔係呢個窿啦，係呢個窿有紅色不成嘅呢一個窿咧，而家嗰個大細係幾多先咁啊？攞個1.3試下先，哇，好鬆，好鬆，好啦，鬆到咁啊，試多啲啦，試下1.38啦。因為呢個琴以前應該係換過山打釘嘅，所以佢比正常嘅鬆咧係唔奇嘅。通常咧第一次換都係用1.25、1.28啊，已經 OK 嘅。好似1.38咧會好啲，理想啲嗱。咁唔係擺落去就啱嘅，譬如呢啲咁樣緊嘅，咁呢度就好啲。咁呢度咧鬆啲，易入啲。咁緊呢度，咁點搞啊？用山打錯啦，呢啲我哋叫山打錯。咁去刮入邊嗰個紅色不成，刮個窿咧刮得大啲。刮嗰時順住一個方向去轉啦。咁個針咧前面就幼啲嘅，入後面就粗啲嘅。咁你因應你需要嗰個闊度啦，去做呢個動作啦。我一刮兩嘢都鬆咗喎，比我預期係再鬆啲喎，比我預期特別喎，可能真係去到40喎。咁即係上一手可能都換到都好粗下咯。即係換到都極限啦喎，差唔多啦。而家咁樣嗰種鬆緊嘅感覺差唔多啦。咁舊款又麻煩啲啦，又係要咁樣揼翻入去，你先至試到啊。不過無論如何啦，緊與鬆都好，一定係緊過之前嗰支釘㗎啦。咁如果佢都仲係有少少鬆，都冇辦法，因為已經去到40釘啦，冇得再粗㗎啦。好慘啊！起身我條咁脆，好啦，我放落去其實都有啲鬆，但冇辦法啦，勾翻條繩仔啦。勾之前呢個彈弓係咁易啦，抹一抹翻，殼闊佢啦，等佢個彈性好啲。而家咁樣聽到聲係嗒嗒聲咧，係屬於係鬆嘅，鬆咗少少，但係應該點都好過頭先㗎。有啲師傅咧會剪兩邊嘅，即係兩邊都突啲出嚟，呢邊又剪，呢邊又剪嘅。咁有啲師傅咧就淨係剪一邊，咁剪嘅時候就係剪十字。正常啦，就咁啪咁剪咗佢啦。咁有啲師傅會係剪一半，用一個十字形咁樣，再真係先至剪出嚟。咁樣咧，佢哋咧就話會剪得好啲喎。好啦，而家聽聲嗒嗒聲，鬆嘅，冇計已經用到最粗啦。之前都講過啦，呢部琴懷疑係成90年歷史啊！佢用到咁多年嚟，佢用到咁粗嘅釘咧，
一啲都唔奇。因為如果係啱嘅咧，鬆緊咧，你聽到啲聲係卜卜聲。咁其實除咗揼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工具好似支槍咁可以打佢出嚟。但我今日冇帶起身，我已經好多架撐啦。嗰個工具咧好重。哇！呢個420釘都鬆喎，我連中間支芯都鬆啦已經，所以冇啦。除非你再用啲更粗嘅釘啦，咁啊先至搞得掂佢。但係通常嗰啲釘咧，啲人都係攞去到整嗰啲古董琴㗎啦，好少遇到呢啲情況，都搞唔掂，好少啊。通常我哋用到303、325已經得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開始做個調整工作啦。咁調整工作我唔多講啦，因為上一套片已經講得好詳細啦。咁我拍少少片段俾大家睇咧，咁就算啦。咁有問題嘅你可以喺留言嗰度留言問我，咁我就會覆返你㗎啦。而家咧就有啲亂㗎，係啦，呢啲咁樣自己一個做起咗，咁啊有啲聲。咁呢個聲咧，應該咧係嚟自第一個士啤製音嘅，冇咗佢咧就會冇咁誇張，有佢就嚟啦，冇佢就其他聲嚟嘅嗰啲。另外個中音其實都係開到又遲又早咁嘅啦，有排搞。好啦，踩腳踏，釘拍整齊打開啦。而家仲聽到啲嗶啦咁嘅聲咧，係因為下面咧有個零件鐵同鐵摩擦走出嚟。咁轉個頭睇下可唔可以解決得到啦。咁而家整完呢個咧，就開始咬匙羹。好啦，成個琴個 regulation 啊，嗰啲嘢其實都整好晒啦。咁咧，但係而家爭一樣啊，個腳踏嗌救命！好啦，咁啊，點解聲咧？就係呢條鐵，即係扭螺絲呢條啦，佢一路伸到落去嘅。咁伸到嚟呢個位，水平呢塊都係腳踏嚟噶嘛。咁啊，佢呢條鐵咧，螺絲呢條鐵係穿過咗呢一度嘅。咁咧兩條鐵咧，鐵同鐵互相磨，就磨到咁樣啦。咁啊，呢個問題其實唔係淨係佢有嘅，啲即係Yamaha都會同一個位置有同一個問題嘅。好啦，就係咁樣一條鐵啦。咁啊穿住呢度鐵同鐵磨，咁肯定有聲啦。咁所以咧呢度咧揾啲嘢剪一剪佢咧，就會冇咗呢個聲噶啦。嗱，咁我咧就剪一塊綠色絨入去，咁等佢唔好互相再摩擦，就唔會有事啦。琴主試琴啊，整好一部琴。有冇一啲我要諗下我彈啲咩會要搬？
先嗰啲響咗好多你話高音嗰喎。邊係啊，即係你啲。唔得，要睇好先記得嗰啲嘅。唔緊要，我哋咁啊，再試。順咗好多，順咗好多，好咗好多。OK，嗰個匙羹用個窿實在太可惡啦，棘得太緊要。鬆咗係好多嘅，同埋我覺得係順咗好多啊，係。同埋冇咁多嘈嗰啲雜音啊，嗰啲沙聲好咗好多咁啊！sharp 咗好多，你話個手感係唔係黐音？清咗好多氣啊！真係。哇！真係好似好咗好多，部琴真係唔該晒許師傅啊！當買呢部新琴，係啊，爭好遠喎！我琴日彈都唔係咁樣噶喎，哇 regulation 影響好大，同埋鬆咗好多，真係唔似以前嗰啲咧，好似撳落去係有嚿嘢咁樣喺度咧，同埋好硬，你要俾好多力你先彈到，但係你一好明顯係有個 touch 翻嚟嘅。順好順好輕就出到你想要嘅嘢，係咯，就係原本部琴就係咁樣嘅發揮啦，係幾廿年嚟冇做過呢個 regulation，所以就出事啦。係啊，麻煩晒。係唔麻煩。